其實做家長唔容易，冇家長呢門嘢去學。我自己就係透過指紋分析了解咗我自己小朋友，其實自己好大嘅改變嘅。我改變咗嘅時候呢，即係我了解咗自己啦，改變咗自己啦，然之後呢又明白咗小朋友其實用啱佢嘅方法嘅時候呢，亦都聽到身邊好多家庭其實都好似我自己咁。好多時我就會覺得其實係有方法嘅，睇下點樣去做。小朋友一有少少行為、情緒或者學習上，好多人第一時間就會將佢歸類為 SEN。究竟事實係咪真係咁？被標籤嘅小朋友好多，其實佢係真 SEN 定係疑似 SEN， 或者覺得佢坐唔定曳，好似反叛駁嘴就已經定佢哋係 SEN 咧。咁好多時我即係透過指紋分析去知道原來佢好多逆向思維同一般人嘅諗法想法唔一樣，只不過佢用另外一個角度同方法被標籤係曳咯。係啦，被標籤即係家長又會帶佢 check，冇辦法去教佢咁樣，甚至乎我聽過一個家庭就話4大長老都好怕佢嚟佢屋企，咁我覺得有啲心痛嘅。我見到自己都走過呢個經歷啦，咁都好想咧透過自己自身嘅經歷啦，同埋呢個工具啦，可以幫到呢類型家長，同埋我想還小朋友個公道啊，幫佢哋發聲。其實佢哋有發光點，只係我哋知唔知道佢醒喺邊度，坐唔定嗰啲先係醒，因為佢係學咗2學，睇完已經識咗啦。走啫嘛，係啦，或者你冇睇佢喐，有啲人要喐先至可以記得嘅，所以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輸入方法，有啲係聽，有啲係睇，有啲係要做過。咁如果我哋係標籤一啲動手嘅小朋友叫做係過度活躍啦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抹殺咗咯，有啲位。所以我就係想知順勢而行，同埋咧知道佢哋嘅潛能，去匹配翻啱佢哋嘅嘢。可能佢可以做一個運動家咧，其實唔知㗎。不過如果唔睇就唔知佢嘅發光點喺邊度咯。誰可以發光？只要找對地方咯。同埋生命影響生命，我哋做家長嘅要做一個生命導師，我哋係佢嘅模仿對象，我哋俾佢嘅影響力係好大。我哋自己做啱自己嘅嘢，小朋友就會跟從，就會模仿。哪怕真係未必啱佢嘅性格，但係佢都會欣賞家長，佢就會自然會聽，甚至乎可以傾偈，可以鼓勵佢哋都得。因為由細嘅時候我哋慢慢教，大嘅時候已經好似朋友方式噶啦，可能唔係打打鬧鬧，要聽佢內心，真係未必想講俾我哋聽嗰時，可能一個擁抱，同佢見面飲餐茶，就已經好開心噶啦。有一個咧，佢嘅小朋友係讀小學啦，咁咧佢話俾我聽咧，經常俾老師投訴，因為咧又話佢唔合作啦，又成日走出位啦，又成日講嘢啦。咁其實咧，個媽咪好苦惱喎，學校又唔明啦，又唔知揾咩方向同埋專家去幫佢嘅。咁好多時咧，佢都講報告嘅時候啦，咁因為佢都係聽咗我 case，所以咧先至嚟揾我嘅。佢覺得我同佢分享翻佢個我自己嘅小朋友嘅時候咧，佢覺得好似佢自己個小朋友。跟住佢話俾我聽，其實佢嘅潛能同我女一樣咁高，又係咁藝術感，又係啲唔中意講嘢同埋逆向思維嘅小朋友，係好似我個女嘅。跟住佢咪即係覺得有同行者同佢一齊，同佢哋睇完報告啦，媽媽同個小朋友啦，媽咪就會用翻啱小朋友嘅方法，真係改善咗佢每日催佢出門口、出街、翻學嗰個狀況，亦都咧慢慢咧聽女女嘅意見，原來有人明白佢，好似多個同行者一齊去做咧，覺得好開心。另一個 case 啦，嗰個小朋友確診咗係有自閉譜系嘅，個媽咪話佢咧唔出聲唔講嘢，但係我睇佢報告咧，佢係嗰個人際關係好強咯，咁係最高個指數添。但係點解會係唔講嘢咧？因為佢嘅性格特質，佢中意同一啲同 level 嘅人講嘢。啱嘅人講嘢，因為佢叻啊嘛，想揾翻啲叻嘅人去溝通，而有時咧會係覺得嘥佢時間啦，所以佢咧就覺得我都唔想同你講嘢，所以佢就唔溝通，因為佢比較目標主導為主，同埋都要睇結果嘅佢，所以好多時咧唔知佢嘅光芒，唔知佢嘅特質嘅時候，同埋個性格嘅時候咧，真係有時俾唔啱方法咧就會被打壓咯。咁媽咪聽完之後咧好開心，佢知道原來佢個仔而只係咧係特質嘅問題啫，用啱咗方法咧幫到佢咧，可以咧更加有自信啦，建立到佢嘅領袖嘅特質咧，其實咧可以咧更加有信心去做每一樣嘢，自然有信心就容易去表達多啲咯。
你做指紋分析呢一樣嘢有冇俾人質疑過、懷疑過？都有㗎，因為有啲人咧會覺得我好似風水命理啊，係咪睇相啊？有啲人問我去幾時發達啊？咁其實指紋分析咧同星相命理咧都有唔同嘅分別嘅，外顯 DNA 啦，科學性嘅當中咧唔係太多人明白同了解嘅時候咧，真係唔知係乜嘢嚟。我以前都好火爆嘅，唔中意去解釋咁多，所以咧就會令到即係好多嘢好似屈埋唔開心。但係咧好多時咧而家明白咗自己，哦原來我嘅特質就係咁，有呢啲係嘅優點。缺點亦都有盲點，咁我明白咗嘅時候咧，就會幫自己去提升優化，咁亦都知道對方係乜嘢性格特質嘅時候，咁我就會多啲包容啦，多啲理解啦，咁就會自己又冇咁燥，人哋咧就會容易啲溝通同埋相處咯。